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，中山陀地睇靚樓啊！喂 Hanson，我 Gary 係啦，嗱 Gary 哥，今日咧我就以客戶嘅角度啊，就同你過嚟睇個樓盤。你扮下，講真啦吓，客戶嗰邊咧就根據唔同嘅需求啊，打比方佢哋嘅交通啦、配套、總價、戶型啊等等各方面，咩都要啦。咁肯定啦，只要優優啊，好啦，咁就睇翻你嘅專業水平，可以推介到啲咩嘅樓盤俾我哋睇下，你係咪濕鳩 agent？我同你講，你問得好啞啞咧。今日就咧，你自己睇啦。我呢咁嘅專業水平，行業難呢？什麼叫難呢？係咪係咯？我同你講，你扮下扮得似呢啲嘛。軒總，我杯奶茶咧，咪你請我飲咩？日日帶你睇樓，奶茶都冇。喂，咁你講話出嚟睇樓免費噶嘛，兄弟？免費。你咁你得閒買杯奶茶我飲下啦。可以，下次你話拎包入住係嘛？拎包入住呢個樓盤咧叫觀嶺，就拎包入住啦。又話要方便翻香港啊，冇問題啊。出面有車直接搭你翻香港。嗱，咁講真咧吓，即係平時翻工，即係做到成隻積咁樣子。啊，你叫我到時買個樓，仲要自己跟埋裝修，唉，睬你都傻啊！所以咪話帶你嚟實地睇一睇，感受下先啦。奶茶都冇，我知。咁但係講真啦，你話我唔嚟睇過，咁我點知道個樓盤點呢？係咪先？同埋講緊啊，如果係我收工翻喺屋企嗰個路程啊，遠到好似取西經咁，咁啊冇癮啦，咁咪即係冇人嘅，係咪先？好睇咯，係咯。誒，邊總唔睇咩？啊，你哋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啱先唔係話唔帶我睇咩？冇咁啦，唉，對唔住咯。唉，咁啊唔使你帶我知，啱先都去睇咗呢個園林環境噶啦。講緊咧就都幾清靜嘅，同埋嗰個環境咧都幾企理，咁啊再加上咧嗰啲綠化做得幾唔錯嘅，舒服啊。仲有一樣嘢，即係佢呢邊咧唔同我哋以前睇嗰啲咧樓貼樓啊，即係嗰個密度咧就真係幾唔錯嘅。唉，冇嬲啦，請翻嚟飲奶奶。可以。我知你哋買唔走啦，因為呢個園林真係好靚。觀嶺嘅樓盤咧，容積率咧係去到2.0，超低嘅一個容積率，而且咧用嘅係港式物業管理，平時咧小區維護得真係幾好噶。咁你望下下邊呢度有游泳池、網球場，平時落樓下散步啊，游個水真係好舒服啊，搞到我自己都想入嚟住啊！嗱，軒總啱啱睇完咁靚啲環境，消咗氣未啊？少少啦。咁而家帶你上去吹下冷氣先啦，好嘛？啊，好興啊！唉，上去吹下冷氣先。去睇啦，快啲，快啲睇。98方呢個98同埋108今日睇噶。點解帶你過去睇？你冇講住啫。我點解帶你過去睇？就因為呢個樓盤觀嶺啊，有新嘅政策。上次都帶你睇過噶啦，又唔買。唉，就因為有新政策，你冇同我嘅。有新政策，首先帶你嚟睇。有咩政策我單同你講啊。首先我哋入到呢度咧，98方，啊，3房2廳2衛，就咁簡單。啊，同埋呢個有花園送嘅，送噶，唔使錢噶，唔使。到時你喺度整翻個熱水爐擺垃圾嘢得噶啦。得個來有翻鏡。開下生意過去收錢，我就揾你吓。你揾我冇用。呢個塊鏡啊，唔係出到去啊，照下子靚唔靚仔，靚唔靚仔，執佢下，靚仔。OK 啦，OK 嘛，可以嘅吓。有護鞋櫃咯，啊，極的式。哦，即係你講緊嘅呢個就係一站式嘅拎包入住。啊，反正你孭個包入咪住得噶啦。哦，孭個包入住啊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度咧，中山嚟講最大嘅廚房，寬唔寬？偏唔偏？呢個都上門冰箱，還算闊落嘅，還算闊落。仲叫還算？係啊，還嘛。咁啊，講緊係越闊落越好噶啦，係咪先？大佬，你平時屋企煮唔煮飯啊？送噶，送啊。呢個咧送都送。OK，如果到時冇咧，我就揾你。冇，你揾開發商揾我都冇用噶。喂，咁你介紹我過嚟買噶嘛，兄弟？開發商送俾你，唔係我送俾你嘛。我唔理你邊個送，反正你同我講呢個係有嘅，我到時我就要認呢樣嘢。OK，冇問題。OK，記住啊，叫方太品牌啊，方太送翻呢個品牌俾你。OK，如果換咗其他品牌好些少，你叫換翻風係俾你。啊，呢個知唔知咩嚟嘅？
又係送嘅。我唔知咩，我就問係咪送嘅啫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飯廳。哦，飯廳，飯廳我肯定知啦。飯廳台咯。哦，即係我想問係咪有得送咁解啫？一定送俾你。都送係咪？送。OK，嗱，電視送，呢個送。OK，轉頭 mark 低佢。呢個送。啊，都送。 OK，咁啊，送我送俾你啦。咁啊，誒，呢度咧交表 OK 嘅，1500一個平方，1500嘅標準，1500標準啊，前面一放標準，高噶啦。等你塊玻璃重到你自己掹下佢，重錯。哇，呢個有啲墜手啊，墜喎，真係有啲墜手喎，係嘛？一關住你根本都聽唔到出面啲聲啦。真係講緊掹嗰下嘢真係要使啲力喎，係咪真係推唔開？佢質量好啊嘛。啊，可以嘛，可以。咪加上呢個啦，98方，可以睇到湖、高爾夫，必須景，景觀係真係唔錯 ，OK 嘅，即係有山啊，有水啊，又睇到啲城市，乜都有，OK，中意啊？呢個幾舒服。你中唔中意條馬路？馬路肯定唔中意啦，唔中意啊？係啊，唔中意到時你就關埋個窗，就當睇唔到。係啊，搞錯啦，再嚟。咁其實有冇啲可以話睇唔到呢個馬路嘅單位先？有108睇唔到嘅，108係嘛？咁其實馬路咧，其實都冇乜嘢。不過呢個單位講緊買呢個單位，肯定有優缺點，冇完全好壞，係嘛？咁幫你買路，咁如果你唔即係唔介意嘅情況下，啊，咁呢個單位係平啲㗎嘛？咁當然，即係咧講緊咧，可能我自己朋友啦，就即係睇人啦嚇，有啲可能就唔介意嘅，有啲可能係想睇翻啲。係咯，就個價錢就貴啲咯，係嘛？自己衡量。咁我轉頭再過去睇睇嗰個108係嘛？係啊 ，OK， 108房間我睇睇下。三房標準型噶啦，而家市面上最多人用嘅3房2廳2衛，一步到位。基本咯，即係呢啲交嘅時候都有㗎。全部有晒3件套，全部送晒俾你。而家見到嘅所有嘢都有。OK，除咗嗰啲沐浴露啊，幾齊全。沐浴露就唔使你出錢啦，我自己買。你自己買啦，嗰啲幾十蚊。房都試正嘅，即係講緊都麻雀台，試正正。佢試正。你得閒就踩翻2圈。你中意打麻雀嘅咩 ？OK 嘅，咪睇個手痕。不過係啦，我都中意打麻雀平時。房間都算係幾試正。中規中矩，幾好嘅。咁呢個就住人間。住人間係咯，你介紹啦。即係住人間，講真咧，就可能嗰個屎塔位啊，就可能窄咗啲。你自己試下啊。咁講真嗰句，你嗰個位置肯定有啲劇嘅。仲劇啊？即係窄咗啲咯，窄咗些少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如果係可以再闊落啲咧，就肯定更好啦。咁你減下肥啦。我得，幾闊咯？係咪啊？闊咯㗎，即係只但係嗰個姿勢咯，有冇其他姿勢咯？有啊，咁都得㗎，係嘛？咁都得㗎。OK，係嘛？咁 OK 啊 ？OK，咁樣係得啦。我呢個身形 OK 嘅，係嘛？係咁而家呢邊講緊有咩嘅優惠政策咧？呢個問得好。嗱，首先第一個，去98方呢度咧，而家咧，送我使用券車位俾你。哦，使用券啊！一直都有嘅，送幾多年先？20年、30年，哇，30年，30年，30年，係咁到時到個期限，你自己續翻咪係咯。30年其實講真，你呢度都做唔到30年啦。可以，呢個可以。仲有第二個，如果你即係手頭上有啲緊，係啲錢，講啲錢有啲緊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呢邊咧係做嗰個叫低首期嘅。低首期點低法先？咁啊，但係好似比如呢個98方啊，我哋98方，我哋可以做到8萬蚊就會攞低8萬蚊即係意思話我係咪前期我就攞8萬蚊坐先啦？就 OK 先8皮得噶啦，8皮不過一開始咧，你俾1.5成首期正常俾先咁啊後期咧，你俾完之後咧，按揭落咗嚟啦，開發商就會俾補翻另外嗰啲首期俾翻嚟噶啦。即係我理解嘅意思係我按正常就1.5先俾咗個首期。好啦，咁我呢個銀行嗰邊我做嗰個貸款，咁佢批咗啦，你就會褪翻多出嘅嗰部分俾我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實質都係我自己就出翻嗰8萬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咁。仲有一個，仲有一個咩咧？仲有係個叫租賃補貼。租賃補貼係啦，租賃補貼。點為之租賃補貼？租賃補貼咧，即係相當於如果你可以2種方式揀，咁我而家買樓，我確定買啦。係咁我直接可以減房價，3年嘅租賃補貼，
係幾多錢咧？58,000， 58,000直接減房價，或者你唔想減房價都 OK 冇問題。咁我哋仲有另一個揀，咁每個月褪翻俾你，撐夠3年每個月。哦，如果咁樣子 OK 喎，即係變相係叫我自己個房價就又減咗一部分，同埋講我前期自己真係拎個幾萬蚊就可以住得到咯喎。98， 98方案呢一套咧就98嘅百零萬出頭。平均價咧你要睇翻樓層，11,000到14,000，越高就越貴。明白，呢個理解嘅，咁啊揀高層啲就貴啲咯。咁肯定啦。咁再大少少咧，108啦，108其實一樣戶型，不過就廳大啲，房大啲，景好啲。景好啲啊？咁啊，我對個景有興趣喎。景都冇講啦，係咯。講你有夠預算嘅，呢個係乜都冇嘅。呢度樣板交付。哦，即係呢個就係我哋交付嘅。交付標準。交付標準。不過咧，開發商啱啱同你講過啦，係家私家電微嚟啊嘛。係啦，我就係想問呢樣嘢啦。因為講緊你話同我講係一站式拎包入住啊嘛。我話你問，咁係咪就係咯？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哦，即係一定有，一定有。OK，唔會呃你咯。喂 ，Gary 啊，呢個景係真係得喎冇吹水喎。唔係你一個人講話得㗎，個個過嚟都話得㗎啦。咁講真啦，呢個價錢咪得咯。咁呢個景咧，咁講真就即係以我平時睇咁多盤咧，就真係冇幾何嘅。冇幾何有呢啲景嘅。因為講緊嗱，呢度咧即係講真夠晒開揚，又冇遮擋，同埋有山有水，係咪有樹林，仲有屋仔睇，咪真係都叫呢個畫面好豐富。向中山嚟講就得2個樓盤，一個就係觀嶺，第二個就係駿景峰。哦，唔錯唔錯。呢邊嘅價位咧係石岐，駿景峰係三鄉。三鄉個價位咧賣到13000咧，我覺得真係叫水。哇！咁你講緊三鄉係鎮區，呢度市區，咁邊個都識揀啦，係咪先？用下腦諗下都知啦。三房，即係呢個都係三房兩位。三房兩位。我覺得你就突咗出嚟。喂，係喂，咁呢度又有乜鬼嚟啊？呢度啊？呢個咧，到時整翻個櫃又得，係嘛？你中意嘅情況下，你吞翻佢出嚟又得。哦，係喂，即係等於話呢度睇翻自己想做個櫃 ，OK， 又或者係你將嗰度褪出嚟，就攞翻入去個房度。可以，係嘛？三間房，反正就每間房就大啲，我就大啲，我又大啲，即係多咗10個平方。係嘛？係，我就大啲平方。只不過就係個景嘅問題。冇錯。咁感覺上係呢個108會正啲喎嚇。貴都唔會貴幾多咯，13000到14000。均價咁係，即係我係講緊手頭預算啱嘅，我覺得我都會考慮呢個多啲嘅。各有各好處咯，各有各好處。咁講緊佢幾時交得到樓俾我先？現樓現證，現樓現證。即係收啦。OK 喎。1個月又出證。因為講緊咧，我其實最擔心咧，景觀都係其次嘅，最擔心就係話而家收樓問題啊嘛，係嘛，無啦啦俾咗錢，又要供埋樓，樓又收唔到。你經過爛尾？肯定啦，大佬。你而家睇翻啦，你而家去到邊一層睇都一樣，有冇排山？咁啊，所以話呢一點咧，咁啊聽落就真係都比較放心嘅。得唔可以再落去打羽毛、網球、游下水。前面就係我啲別墅，1000零萬咁左右啦。咁啊心都定啲。你見到邊有排山即係交就嘢啦。可以啊，呢個係幾唔錯。咁買即交樓啦。咁呢個我就放心啦，係嘛 ？OK 咯 ，OK。咁我哋去啲邊啊？去落訂或者睇睇啦，再睇。又睇咩啊？喂，買菜咩老細？睇住啦，老細。有啲嘢你做中介做起盡係咁噶啦，齋提，俾啲耐性啦。就齋提，好得閒咩？我驚你無聊冇嘢做嘛，得閒咪 call 你出嚟睇下房咯。即係你當我啲濕鳩 agent 啦。唔係濕鳩嘅，唔俾你做，你邊有嘢做啊？你落唔落訂啫？落，睇下錢冇運。落，睇幾時啫？不過唔係今日啊，講明先吓，唔係今日。喂嗱 ，Gary 啊，咁啱先咧入去我就睇咗一圈啦，就真係唔覺呢邊有咩配套嘅喎。係呢個老細咪預卜先知咯，先開個試賣盤度先。哇，周邊所有嘅
買平時嘅生活用品喺呢度買搞掂㗎啦。不過其他嘅大型嘅食喝玩樂咧，呢度暫時就冇啦。唔係，不過你睇到呢啲商鋪已經整好晒，開發商會照做嘅。咁仲想要更加配套好嘅食喝玩樂齊嘅，我哋可以過對面海欣新城片區。係咪食喝玩樂咧就樣樣齊㗎啦？咁呢度真係買咗景。景觀係幾唔錯，同埋加上你睇我哋後面仲有好多樓盤噶嘛，有人流嘅地方，商鋪到時就一定會開啦。咁住宅區就真係幾多人住嘅呢邊，同埋加上咧，我哋翻香港方便噶，點方便吧？啲開發商會諗到我呢個地方翻去香港方便咧，我哋開發商呢邊就開咗一個叫直通巴翻香港。就喺呢度坐車，就呢度坐車。咁到時咧。就3班啦，係咪？仲有加上開發商好體貼㗎，唔係加上我哋有部車，我車你去周邊嘅市場啦，商超啦 ，Coco City 啦，都係10分鐘車程㗎啫。即係開發商係有車送我過去，直接送你過去，因為佢會考慮到我會唔會唔方便嚟到呢度齋睇個景，咁我出去咧點算啊？有冇開發商都諗到嘅，咁啊幾唔錯喎，幾良知，即係講緊景觀靚。嗰個配套又方便，係嘛？咁啊講緊就係仲有車坐，OK 喎，OK 喎。嗱，軒總，今日客一班嘢啦，我就唔會俾面你㗎啦。今日睇完呢個盤，睇一圈啦，你講掂啊？嗱咁講真咧，整體嚟講 OK 嘅，因為始終咧我最偏重都係講嗰個樓即係會唔會爛尾？咁咧佢而家係現樓嘅，係嘛？收樓又快，咁啊再加埋啲配套小區整體嘅環境咧，亦都係幾唔錯，同埋咧仲有個直通巴翻香港，咁所以講緊係真係叫做拎包入住，呢個 OK 嘅，係啦，冇錯嘅。咁其實咧呢個樓盤咧真係講嘅係叫環境舒適度同埋慳時又慳力啊嘛，拎包就入住，仲係現樓現證。OK， 今日探訪就到呢一 part 啦。咁我哋如果觀眾朋友或者港澳嘅朋友睇完呢條片，覺得呢個樓盤適合你嘅，係啦，或者想了解更多呢個樓盤嘅優惠同埋折扣嘅，可以在評論區評論或者 PM 我哋會即時回覆你噶。係啦，好樓唔等人啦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喂，食飯咯，邊個應我噶？專程抽個時間過嚟同你扮客。今晚餐飯嚟㗎啦！你扮客成日扮客，你個客成日過嚟睇，唔請我食飯。咁你要唔要做嘢啊？